好啦，大家好啊！咁我哋咧就上一次咧，我哋就講咗啦。咁啊，Walmart 同埋 Costco 咧，咁兩間公司咧喺關稅底下啦，咁究竟有咩影響啦？咁大致上咧，我哋上次就係講緊嗰個章入邊啲數字，就係大致上，如果佢哋唔喺中國攞貨，喺第二嘅地方攞貨嘅時候，咁究竟解唔解決到個問題啦？咁我哋咧今次咧就繼續去講嘅時候，就講緊乜嘢啊？就講緊有三間咧公司咧，其實就喺本身話特朗普話講緊關稅一立嘅時候咧，咁就跌到七彩嘅。咁啊，其中咧有啲跌咗成一日跌咗15%有多，咁啊有啲都整體入邊嚟講，好短時間跌咗兩三成都有嘅。咁呢幾間公司咧，究竟係咪真係冇得救，同埋係講緊同關稅密切得好緊要咧？咁邊三間咧？咁就係我哋講緊669啦、創科實業啦、2313啦、新洲國際啦，同埋聯想啊。咁啊嗯，呢幾間咁啊有啲就關於啲衫褲鞋襪，有啲就講工業類嘅工具產品啦。咁有啲就係講緊電腦產品啦。咁呢三間我哋可能即係大家可以講一講啦嚇。咁啊，我哋首先講緊創科先啦。嗯，哇！創科呢間咧，我睇翻佢2023年啦，咁佢就大概做美金嘅105億生意啦，咁咧佢就係差唔多76.6%咧，都賣去美國嘅。咁大家都知道啦，佢係賣嗰啲生活嘅啲喺 Home Depot 買做電鑽啊，做啲裝修啊、維修啊，或者係啲產泥啲咁嘅嘢，咁啊美國人最中意用嘅呢啲，因為佢要整 backlight 嗰啲嘢。呢間個影響都大嘅，佢差唔多有75%，4分3都係去美國嘅。咁會係重創嚟嘅呢啲，但係你當你睇翻佢嘅年報啦，但係佢係會有不同嘅廠嘅，唔係淨係喺中國嘅。佢喺中國係做某幾個產品嘅啫。咁佢做啲電鑽啦，梳即係嗰啲叫咩？電鋸，嗯。就呢個 grinder 我都唔知中文係咩啊，即係總之將啲嘢切碎佢啦，切碎佢嗰啲嘢，鏟草機啊，呢啲咁嘅嘢啦。咁佢哋個廠咧喺唔同地方都有嘅，佢哋喺中國有廠啦，中國最大嘅廠啦。但係其實佢哋喺美國自己都有廠，越南亦都有廠，墨西哥又有廠。歐洲亦都有廠嘅，咁睇下，咁啊最主要係睇下佢哋可以幾快將佢嗰啲產品咧，就由中國轉去越南，或者喺美國做，或者墨西哥。咁短期啊，一定係好大問題㗎啦。中國嗰啲貨就因為中國係佢主體嚟嘅，主要係中國生產嘅，但係佢哋都我相信即係事在人為咯。你啲公司你唔係中國出貨嘅，你就算去越南啊，都減咗成130幾個 percent 啦。越南而家都係10個 percent 㗎嘛。如果你去翻可以喺美國做，生產成本當然好貴啦，但係佢哋又已經喺 South Carolina 嗰度有廠喺度噶啦嘛。咁啊，唔係好大間廠，大概100萬尺度啦。睇下可唔可以，即係睇下公司嗰個叫做咩啊 flexibility 啦，嗰個反應啦，可唔可以有幾快可以將啲生產即係最大鑊呢轉晒去？間根本上就轉嫁唔到，跟住仲有好多同美國關係太密切啦。呢間就梗係係太密切啦！六六九啊。呢間係啊，呢間哦669，OK。太密切啦，係啦，4分3都係去美國，呢間係最大鑊嘅事啦，係啦。咁啊，譬如第二，我諗個股價相信都反映咗唔少反嘅呢映緊啦，啲，咁啊，係啦，即係但係有啲係啦，人都好中意，即係話如果跌咗落嚟會唔會低撈啊？咁都會有咁嘅諗法噶嘛。咁唔好即係所以呢搞住啦呢隻咧，其實就冇間，係啦。搞住啦，係啦。佢即係你睇翻佢哋嗰個個反應幾快啦，睇翻公司管理層或者同佢哋傾傾，睇下佢哋有可以反應幾快嚟將所有嘢轉晒越南，轉晒去歐洲或者係墨西哥或者係美國啦，係啦，嗯。係啦。咁啊，譬如另外一間啦，另外一間我覺得就同呢間比係好好多嘅，二係啦，三一三啊，譬如講。係2313，係咪新洲國際啊？即係係啦，冇錯。係啦，新洲國際好好多嘅。首先佢做啲乜嘢咧？就係幫 Adidas 啊、Puma 啊、Nike 啊嗰啲做 OEM 嘅。咁佢哋首先啲嘢係平價嘢啦，係賣帽啊、賣 T-shirt 啦、賣衫褲鞋襪嘅公司啦，即係打個 logo 落去嗰啲啦。佢哋首先佢哋係得
14%去美國嘅啫，即係主要係美國嘅銷售係14%嘅，佢賣去全世界嘅。而第二咧就係佢哋已經喺柬埔寨同埋越南咧有一個成熟嘅廠喺度嘅，所以佢哋就算喺中國做嗰啲貨，不如運過去越南柬埔寨，即係食佢10%關，即係唔係食嘅，即係嗰度運出去對家俾10%關稅。咁大家有得傾到咯，即係可能我減5%，其他運動鋪喺美國嘅就減到5%嘅，咁大家咪食，大家互相食咗佢咯。呢間就算係15%去美國，其實真係唔會好大影響。係啊，佢嘅嗯銷售係啦，同埋佢賣嗰啲嘢係平價嘢啦，即係就算係譬如我呢度賣頂帽嘅，我原本賣30蚊。我買頂帽係30蚊嘅，佢成本係15蚊嘅話，就算5%喺越南做，咪加多或者2蚊咁樣。我呢啲咁你加多2蚊嘅，咁頂帽變咗17蚊成本，呢個賣30蚊，佢加到32蚊，啲人接受得到啊，加多2蚊啫嘛，係啦。嗯。大影響呢間就我相信係啦，唔同之前嗰間創科真係爭好遠啦。4分3同埋買啲貴價嘢，重型機械啊，或者啲電鑽呢啲機械，好難 replace 係啦。OK，咁即係其實咧，就反而佢攞呢個咧間公司就可以有其他嘅地方可以轉嫁到，因為佢其實唔一定係即係嚟呢度攞貨啦，或者嗯，佢嘅轉型嘅嘢，其實經越南或者經其他柬埔寨都可以做到啦。咁但係佢啊其實係佢係做啲乜嘢咧？即係講體育用品嘅運，即係有時佢唔需要喺中國生產，佢轉翻落去喺第二個地方度生產，跟住再運去第二個地方都得，係咪咁嘅意思咧？係啊，就算譬如喺惠州啊，做整晒啲帽啊，咁佢咪佢咪一架車運去越南都係2、3個鐘啫嘛，我諗係啦。即係運完去喺越南嗰度，跟住就主力喺喺港口越南度做係嘛？即係佢可以唔係有個廠，整完先去越南，喺越南嗰度出口咯。係啊，即係其喺越南實講到尾可以有啲，如果真係有啲地方喺第二個地喺第二個個稅務上嘅關稅上冇咁係啦嚴重嘅地方，去到嚇。去到到出貨咧，其實就問題不大嘅。咁樣講法係咪？即係如果咁樣係啦，講法就係、最緊要佢係多地方有廠嘅。係啦，係啦，最要多地方有廠，唔係單一淨係喺中國製造，係啦。OK，咁另外992啦，咁啊聯想咧，啲人都係覺得話，哇！呢次關稅戰入邊嚟講咧，都係覺得嗯，啲即係當然就成個特朗普彈出彈入，就關於嗰啲電腦嘅嘢唔係又話豁免又唔豁免啦。咁但係就呢一方面就大家要點樣睇咧？咁聯想呢一樣嘢，咁即係 Lenovo 係咪啊？我哋都叫佢 Lenovo 啦 Lenovo ，Lenovo 係，啦，係 Lenovo 嗯就其實根本上就。出貨 PC 係已經係 number one 嘅嚟㗎，差唔多。即係我睇翻個嗯數據 number one。咁嗯。咁點樣即係呢間公司其實點樣係受呢件事影響咧？嗱，呢間聯想呢間咧就啱啱夾住一個兩間中間，一間係4分3賣去美國好多，一間就係差唔多15% 賣去美國，係啦。咁呢間係大概34% 賣去美國嘅，嗯34即係1/3啦，1/3賣去美國嘅。咁啊，佢係做緊196億生意啦，啱啱2024年嗰盤數。咁但係呢間公司，首先佢呢啲電腦產品係即係好似話係有 exemption 噶嘛，即係呢個首先電腦呢啲嘢一定要 work 啦，即係唔係咁容易轉介得到咁快啦。而嗯第二咧，呢間聯想咧其實喺巴西、墨西哥呢個印度同埋美國咧已經有廠喺度噶啦，嗯所以相信佢哋睇下可以又係好似頭先咁啦，可以 shift 啲嗰啲 production 去由中國轉走轉得幾快咯。咁其實中長線嚟講，呢啲公司全部都係因為佢已經有晒廠噶啦喺全世界，所以嗯相信咁咪去到最尾就係邊度平嘅話，我哋咪做最大嘅生產咯，係啦，或嗯者喺 Hungary、巴西墨西哥啊呢啲地方，佢哋已經有廠噶啦，只係啲廠係咯，睇下可以去管理層學嗰個。
嗰個效率可以幾快去到唔係中國製或者唔係中國出口咯，係咁都要有個即係要兜圈嘅喎，佢哋都而家咁，但係啲嘢都一定係中國製嘅啦，而家佢哋。係 logistic 嘅問題咯，係啦，圈㗎咁即啦，你你係而家係，如果你咁樣講法咧，好短，即係好簡短咁樣去籠統啲去咁樣講啦。咁嗯我哋而家知道有三間公司啦，咁其實2313咧，其實就叫影響性低啲嘅，應該照道理嚟係講，呢三成分股入邊。咁係2313咧，其實因為本身佢可以轉嫁喺第二個地方嗰度去出口，或者嗯即係將啲嘢運去第二度整，跟住因為嗰笪地方，譬如假設越南係原來係對翻嗰位嘅美國對等關稅係會細啲嘅。咁所嗯以佢如果萬一即係人哋係攞貨都好啦，佢可能就會經越南攞貨，咁啊大家都 OK 啦，即係件事就冇問題啦。咁同一樣嘢，十個 咁但係 percent 十咧，個 如果你 percent 係講緊如果啊你講緊可能係講緊創科咧，根本上就大部分都係要直接射落去美國嘅，就差唔多即係差唔多超過一半嘅生意都係同美國直接往來嘅。咁所以係咧，基本上就好難轉嫁到啦，根本就已經硬食㗎啦呢間公司。誒係好難，但係唔可以咁講，因為你我相信公司嘅管理層嘅反應都一定好快嘅，佢哋唔會做冇錢賺嘅生意嘅，即係睇佢哋其實嗰個去到最多可能最長線唔依賴咁多訂單係美國呢樣嘢嘅係轉移啦，係咪？啊咁我哋睇，咁所以即係如果我哋要睇嘅話，就睇669究竟嚟緊落嚟會唔會將佢個依賴嘅美國嘅嘢去變咗第二度啦嚇，即係可能我睇佢哋嘅嗯業績啊，或者睇個財報嘅時候，睇管理層有冇講呢啲嘢啦嚇，應該我哋咁啊樣睇啦。咁另啊外咧就992咧，就我哋要睇嘅嘢就係、即係應該會即係可以搞得掂嘅。992就首先第一日就係睇特朗普個關稅有冇豁免啦，即係呢嗯。啲電腦產品啊、手提電話產品啊呢啲佢嚇呢啲係咪真係唔豁免或者豁免呢啲嘢等佢作主啦。咁如果真係唔豁免嘅，咁就唯有係喺印度啊、巴西、墨西哥呢啲地方睇下公司有幾快可以將佢啲生產啊或者佢啲嘢 shift 去嗰度咯，因為其實呢啲。而你如果唔話唔豁免喺中國做145%，根本就冇得做嘅，啲人都唔會同佢落單嘅啦。但係如果話哦嗱，你唔同我喺中國落單，我你同我喺印度落單嘅，咁印度俾你咯，係唯有係咁樣咯。哦，OK，啊，咁即係呢個都係即係睇下嗰個管理層都反應都係係啦，睇嗰個反應市場反應啦。咁但係我哋係大致上初步都起碼會知道原來三樣嘢嘅背後原理究竟係啲咩嚟嘅，係咪？咁嗯啊咁啊，大致上如果呢三隻之外，仲有啲乜嘢可能我哋大家都會比較 concern 咧？咁啊嗱，譬如蘋果手機設備股啊，咁有啲嗯人都可能會講緊有隻285啊嗰啲咧。即係講嗯緊蘋果喺好多時候都會喺內地度攞嗰啲做設廠啊，跟住做一啲零嗯部件噶嘛，咁又會點咧？嗯，話蘋果呢個都真係對美國嚟講呢個品牌都非常緊要喎，真係因為佢本要睇。身成指數根本就3條指數都影響到添。如果係講緊係個股啊，價，係啊，非常緊要喎。咁呢個真係答唔到你啊！睇特朗普俾唔俾蘋果做豁免咯。如果佢話蘋果都要收145%，咁啊真係冇辦法嘅喎。呢啲所以咧，呢啲如果一係啊人有預咗係蘋果，如果真係豁免嘅話咧，咁嚇就代表，所以如果蘋果真係豁免嘅話，就即刻佢個即係成個市值或者講緊 revenue 又重新計過，咁即係其實佢個係啦，敏感度非常之高啦，蘋果非常即係之高啊，非非常高常之高啦。即係如果佢話立關稅，咁嚇話就打冧佢；如果佢唔加就即死。關稅或者放寬佢，佢就即刻就冇事。正常啦，就即刻係啦，冇事啦。係啊，蘋果呢樣嘢真係靠我都答即係差唔多係你唔到。完全係依賴特朗普講緊而家個政策面係點睇啦。係。呢隻就。係啦，因為你生產蘋果，你唔係話即係真係中國係做 number one 噶啦，你唔可以好簡單咁轉去其他國家噶啦。蘋果手機係啦，你見到佢諗咁耐，你都知道呢個係一個棘住嘅位嚟嘅。佢哋都究竟佢係咪蘋果都照打咧？會唔會蘋果最尾要喺美國去翻美國嗰度生產，而賣嘅手機需要2000幾蚊美金一部咧？係啦，咁哦，美2000幾蚊一部或者我哋可能睇片都睇啊到一樣嘢，就係本啊身
邊有可能喺嗰度啲人係真係啲鬼佬同你猛咁砌機嘅？係啊，就係係啦，咁。係啦。係啊，咁你都知道啦，美國人嘅儲蓄率都比我哋亞洲人低咁多嘅。佢好多買機咧都唔係一次過俾嘅，佢都係用嗰啲 plan 嘅，即係月供 plan 啊。譬如我買部1050蚊蘋果，我每月供150蚊嗰啲咧，即係上台嗰啲啦。美國人即係當然好多有錢人，但係大部分都係打工仔，都係靠嗰啲 plan 嘅。咁你由千幾蚊一部去到2000幾蚊一部嘅話，咁咪話有唔通供部手機可以供車咁要供5年咩？好難搞喎。嗯。係咯，咁樣睇法都幾困難，係啦。嗯咁啊，大致上我哋可以今日呢度就討論到呢度啦。因為其實都其實而家關稅戰入邊嚟講，我哋因為本身成日都會變嘅。咁啊，但係我哋大致上知道邊啲嘅關係會密切啲，邊啲嘢其實係大家本來覺得好穩陣嘅股份，跟住譬如之前同你大家講緊嘅 Walmart 同埋 Costco 咧，究竟會唔會真係好大影響啦？究竟有冇彎嗯轉啊？咁呢三隻咧就嗯，調翻轉頭香港呢邊手咧，就覺得係咪真係關稅戰入邊要硬食啦嚇？咁呢個咁啊，唔該晒阿 George 先啦啊。係啦。即係最尾就係我都會講翻，最緊要就係睇翻公司嘅反應係幾快啦，佢哋幾快轉得到身啦。係啦，轉得到身越快嗰個就越冇事咯。係啦，如果佢真係譬如蘋果呢啲係好難轉身嘅話，佢就會最大問題咯。我亦都喺呢啲時候都唔係咁睇好蘋果嘅。係啊。即係就算而家蘋果而家係喺帳面入邊升咗5%，其實都係一啲消息面嘅錯上錯落啦。萬一佢話有立翻，即刻就會走翻，就會彈翻又落翻嚟㗎啦，係嘛？係啊，首先佢估值都唔平啦，二嚟就係佢嘅太多風險啦嘛。一陣間話再打得仲緊要啲嘅時候，中國會對 Tesla 或者蘋果呢啲咁嘅公司可能會即係有啲對佢哋有唔好嘅嘢啊，咁啊仲大喎，即係佢哋嘅面對嘅風險實在太多啦。咁啊，亦都估值唔平嘅時候就睇定啲先啦。係。嗯，OK，好啦，咁唔該晒。好，多謝莊主，係啦。你冇持有㗎嘛？呢啲股份都冇持有啦，我都冇持有嘅。蘋果一定會持有，係啦。OK，好。